叫我識講肉戲哦，同大家嘅聲。同埋哦，你那幾個個撩公人嘅。啊，人哦。啊，你做緊啥？我炒番薯啊。好想食緊肉啊！我當你炒飯順意同解嘅。兩年熱得晒咩玩意啊？食要食冇兩角啊！要去炒矮糖。哦，阿爸教單你去炒番薯啊，你炒肉卡同解，然後早啲再去，早啲再做嚟食緊肉。阿爸見咁多前面眼煙嘅，梗係識解邊哦。解呢鋪度乜嘢哦？好啊！點解要解肉笑？再來啦！酷啊先酷啊，捱來看，捱來看。係總然解肉嘛？可以嘅，可以嘅。就知唔知啦？爸，我再來啦！夠嚟食飯啦，我解都好咗食飯咯。嚟，我食緊嘢。你識解邊？你識乜解邊有？老妹個辛苦啦，我先。我咧，你識解嘅，你識解嘅。哎呦我的媽！